大家好啊，歡迎返嚟我嘅廚房，我哋又見面啦。今日分享蝦仁滑蛋，既營養又製作簡單嘅家常菜。嫩滑嘅蛋液同埋鮮甜彈牙嘅蝦仁，食到每一啖都係能夠感受到海鮮嘅甜美同雞蛋嘅細緻相融，既清淡又香滑可口。首先我哋準備啲蒜末，再切啲蔥花。將啲雞蛋打入個碗裏面，具體嘅食材同埋用量呢，請點開標題下方嘅說明區嚟睇下啦。加入啲胡椒粉去蛋嘅腥味，鹽同埋白糖，攪勻，倒入澱粉水。澱粉水呢可以使到啲蛋呢更加嫩滑，炒嘅時候呢唔容易分離出啲水分。快速咁攪勻之後呢就靜止備用。處理蝦去做個頭，喺中段呢剝去嗰個蝦殼，咁啲蝦殼呢2-3下就可以剝好啦。從中間切開蝦背，除出蝦線。鍾意成隻蝦呢就唔使全部將佢切開啦，之後就用少少嘅澱粉同埋水清洗乾淨，去除嗰啲蝦嗰啲腥味之後呢，就用廚房紙吸乾水分。如果你覺得我嘅影片都唔錯，請點讚、訂閱、分享我頻道並撳埋個鐘仔啦。你嘅鼓勵同支持係我繼續嘅動力，多謝晒。加入啲胡椒粉同埋鹽，使啲蝦肉呢本身就帶啲味道。開中火，倒入油同埋蒜末，炒到啲蒜末微微金黃，就倒入蝦仁。將啲蝦仁炒到90%熟呢，就可以倒入個碗裏面同啲蛋液混合啦。原嚟嘅鑊，再倒入啲油，開中小火，保持鑊嘅溫度唔好太高，咁炒出嚟呢先真正有滑蛋嘅質地。倒入蛋液，等到邊緣有少少凝固，推動個鑊鏟，使啲蛋液流出嚟，反覆如是。炒到啲蛋全部凝固。如果鍾意食滑嫩口感嘅呢個時候呢就完成啦。但如果追求安全衛生話呢，你就多煎佢30秒。蝦仁滑蛋色澤金黃明亮，蛋香濃郁，包裹住晶瑩剔透嘅蝦仁，蛋香同埋海鮮香交織，鹹香可口，滑嫩爽蛋，夾雜着青蔥嘅清香，實在係太美味啦！既營養又送飯，製作簡單，適合一家大細食用㗎。得閒你都試下啦。如果你鍾意我影片，請點讚、訂閱、分享我頻道並撳埋個鐘仔啦。感謝觀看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